師，我叫 Peggy。咁今日咧會同大家伸展唔做嘅肌肉嘅。咁喺開始之前啦，想問一問有冇人有啲咩新傷嘅舊患，或者醫生同你講唔好伸展某一啲嘅部分嘅伸展位置，都可以同我講聲嘅。好啦，咁咧想提一提啦，就係一陣間啦喺伸展嘅過程之中啦，我會行過嚟糾正你嘅動作嘅。咁可能會有啲身體嘅接觸，如果你介意嘅話，麻煩同我講一講聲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咁開始今日我哋嘅伸展啦喎。咁開始之前咧，我哋會做兩個嘅動態伸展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做一個手打圈，第二個咧會做一個抬腿嘅動作嘅。咁會示範一次啦，然之後大家跟住我一齊做嘅。我今日手打圈嘅動作啦，首先雙腳打開啦，好，然後放鬆你膊頭啦。先我哋會手打圈向後打10個圈，3、2、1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向前打圈，係啦，就係咁啊。好，5、4、3、2、1。OK， 好，跟住做一啲抬腿嘅動作喎，咁好簡單，即係雙手合十，跟住拎高腳嘅，可以左右交替嘅。好，好，5、4、3、2、1。OK， 好啦，咁今日啦，首先我會開始伸展第一組肌肉先，咁咧係梨狀肌。咁梨狀肌嘅位置咧就係位於我哋臀部嘅一個深層肌肉嚟嘅。有時我哋品質坐得耐啦，可能連於嗰啲緊啦，咁我哋都可以伸展下呢啲嘅。咁今日我哋做呢個動作咧，會坐喺張凳上面做嘅。咁首先揾一張穩固嘅凳先，好，然之後咧我哋坐低，嗰個時候咧腰會挺直嘅。咁留意啦，坐低嘅凳啦，嘅大髀需要同地面咧可以保持水平，腳掌咧係可以掂到地下嘅。好啦，首先我哋會咧伸展咧我哋嘅右腳先。咁我哋將我哋右腳啦放上我哋左腳大髀上面，大概腳眼啦嗰個位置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將我哋嘅右手啦，慢慢俾少少力，撳低我哋直頭嗰呢個位置，令到你嘅腳啦盡量啦平放喺大髀上面嘅。咁 feel 到肌肉有啲緊啦，咁就可以㗎。好，然之後我哋會吸一啖氣，然之後慢慢將個身體咧貼近咧大腿嘅位置。咁呢個伸展動作大概10至15秒嘅，咁留意住翻啦，鼻吸口呼啊。好，我哋吸一啖氣先，好，呼氣，好，腰背挺直，膊頭放鬆，心口慢慢向住大髀方向下落去。好，去到位置 feel 到大髀有啲緊嘅時候，好，將我哋嘅手慢慢平放，係啦，喺腳上面。咁你維持住呢個動作啦，大概10至15秒嘅。鼻吸口呼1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然之後慢慢回正。好，咁我哋伸展埋另一隻腳咯喎，將我哋左腳啦放喺右腳大髀上，咁同樣啦，左手啦將膝頭哥位置揉一揉氣。好，然之後啦，同樣地直腰放鬆膊頭，吸一啖氣，好，呼氣落。好，將你嘅身體慢慢貼近大髀。OK，feel 到大髀，要 feel 到臀部啲緊咯喎，我哋將隻手平放喺隻腳上。好，然後 hold 住呢個動作啦，大概10至15秒，鼻吸口呼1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慢慢回正。好啦，咁跟住啦，我哋咧會伸展到第二組肌肉，咁就係前三頭肌。咁啊位於我哋膊頭嘅位置嘅前束嘅呢個位置嘅。咁陣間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咧會坐喺地下度做嘅。好，咁首先我哋會坐喺個一隻上面先。好，然之後屈膝啦，大概90度啦，腳掌平放啦。咁啊腳打開，膊頭飛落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將我哋嘅手喺身體嘅兩側慢慢褪下，慢慢褪下。好，跟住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咧留意啦，手掌咧係指住前方，跟住身體嘅位置，手踭咧係指向後嘅。我一陣間我哋嘅動作啦係會挺胸做嘅，然之後你會 feel 到膊頭啲緊，大概維持10至15秒嘅。好，將我哋身體壓落少少，令到保持住手踭曲。咁留意手踭咧，記住保持平衡指向後方嘅。好，吸一啖氣，好，呼氣，挺胸向上挺。咁你 feel 到膊頭拉緊，我哋維持個動作啦，大概10至15秒。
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伸展我哋一個叫做髂脛束嘅位置。咁髂脛束嘅肌肉咧就係位於我哋大腿外側，即係就成日講嘅 IT band 啦。咁就我哋有時可能頭髮多、膝頭多痛啦，有可能都係呢組肌肉太緊，咁我哋可以伸展下啲嘅。咁一陣間我哋啦伸展嘅時候啦，會係企喺度做呢個伸展嘅。咁若果初學者啦，可以啦係靠牆去做，呢一隻手咧係扶住牆，或者好似我咁啦，一個咧而家輪嘅滾輪啦，可以做到支撐嘅。咁一陣間我哋會交叉腳做嘅，伸展嗰隻腳咧係放向後方，前腳咧係重心腳，膝頭哥保持住地。OK， 好，咁可以跟住一齊做喎。好，首先咧我哋伸展我哋嘅左腳先，咁將我哋嘅左腳交叉腳，右腳呢一個位置，前腳係重心腳。好，可以扶住啦，交叉腳，留意啦，後腳啦嘅外側咧係貼住地面啦，然後腳掌咧係向住外嘅，前腳咧係重心保持住屈曲，然後調整下我哋嘅盤骨咧對翻正向前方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嘅左手咧會揾我哋嘅左腳，盡量掂到我哋嘅左腳嘅腳趾公位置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吸一啖氣喎，好，吸一啖氣先。好，呼氣，彎腰落後，呢要放鬆翻你膊頭嘅。好，咁前腳記住係重心啦，後腳伸直。咁你維持住呢個動作啦，大概係12至15秒啦。鼻吸後呼一，一後呼二，可以調整下我哋盤骨啦，跟住令到咧外側嘅肌肉咧有更加深嘅拉扯力度。吸後呼二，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我哋撐翻上嚟。好啦，擺翻直腳先，調翻勻先。好啦，跟住伸展完左腳，伸展右腳喎。好，將我哋嘅滾輪咧放喺右邊邊先。好，然之後將右腳啦交叉腳，交叉腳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嘅腳嘅外側咧掂地下，前腳咧就做重心咯，後腳伸直嘅，後腳嘅腳掌咧要指向外。同一陣間右手嚟揾我哋嘅右腳嘅腳先，咁左手咧就支撐嘅。咁我哋都係吸一啖氣就落去啦。好，吸一啖氣。好，呼氣落。好，咁留意啦，個盤骨位置啦，要調整翻嘅。我哋調整翻向前方。OK， 好，維持呢個動作啦，大概10至15秒啦，鼻吸呼一、5、4、3、2、1。OK， 好，慢慢調整翻去調整嘅位置，調翻去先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啦，我哋會伸展我哋咧小腿嘅肌肉嘅。咁一陣間做嘅時候咧，我會靠牆做，咁跟住我做得咯。好啦，咁一陣間我哋伸展嘅肌肉咧係位於啦小腿嘅位置嘅，咁佢係屬於一個表層嘅肌肉。咁一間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每一腳咧係直腳做嘅。OK， 然後咧咁樣會慢慢夾向前。咁咧前腳嘅位置咧係會咁樣挨喺個牆，背脊腳掌會挨喺牆。我哋一個動作係咁嘅。好，咁我哋咧揾幅穩固嘅牆啦，雙手咧放喺牆上邊。好，咁我將我哋要伸展嘅腳，即係我哋右腳啦，放上牆先，背脊腳掌我哋腳踭咧掂地下嘅。我嘅前腳呢個位置係我哋伸展。好，後腳都係伸展。咁一陣間啦，我哋慢慢將個身體靠向牆。好啦，後腳慢慢咁樣夾起嘅。我哋好吸一啖氣先，好呼氣，慢慢身體靠向牆，咁後腳夾起啦，咁feel到啦小腿啦，前腳嘅小腿拉扯緊。我哋 hold 住呢個動作大概10至15秒。你吸後呼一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換正。好，將我哋嘅左腳放喺半隻腳掌放喺牆上面啦，盤
組嘅動態嘅熱身啦，先至 hold 住呢個動作嘅。咁留意咧做嘅時候需要慢慢去做嘅時間。好，咁首先我哋做嘅時候啦，我哋咧要保持姿勢正確啦。首先我哋會用我哋右手啦，可能兩隻手指或者一隻手掌都得嘅。OK，放喺我哋嘅下巴呢個位置，好推推佢。好，我哋調整翻落嘅，最好要做一個收下巴嘅動作，收下巴嘅動作，係啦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咧會低頭，低頭。OK，好，跟住雙手啦，我哋咧合十手踭啦，個方向咧係一致嘅。好，然之後咧手掌咧擺喺頭頂近後方嘅位置，即係個天靈蓋嗰個位置啦。OK，然後咧我哋呢個鼻同手踭會形成一直線嘅。咁留意嘅係啦，我哋咧唔好用力去拉佢，我哋咧係用我哋手嘅重量咧，慢慢去拉住我哋嘅肌肉，咁就得啦。咁樣 hold 住呢個動作咧，陣間要。我哋需要做4組嘅 1F 嘅。好，我哋放開手，好，而家用翻你嘅手，好推翻，將個頭抬翻嚟。OK，好，咁我繼續第2次咯喎，好，調正頸椎，收下巴，低頭。好，手踭同一個方向，手掌擺喺頭頂嘅位置。OK，好，打開，好，推翻你個頭，慢慢。好，頸椎，好，第3次。好，調正頸椎，收下巴，低頭。好，手踭同鼻哥成一直線，手掌放頭頂。好，然之後打開手，抬頭。OK，好，跟住第4次咯喎，調正頸椎，低頭。好，之後手踭同一個方向，手掌放喺頭頂嘅位置。好，慢慢向下。用手嘅重量得啦，好似呢個動作大概10至12秒，你急口都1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用你嘅手推翻正頭先，好慢慢。OK，好，咁咧今日我哋咧5組嘅伸展肌肉運動啦，已經完成啦。咁我哋會做少少呼單嘅，咁我哋會做一個深呼吸嘅動作。咁咧個動作咧就係打開手，跟住揼腳咁樣嘅。咁我會示範一次嘅。我頭先將我哋嘅手打開我哋嘅胸腔，左腳踏向前，右腳踏向前，打開我哋嘅胸腔。咁我哋會做4拍嘅，1、2、3、4。咁我會做4個8拍 ，OK。好，預備，1、2、3、4、8、2、3。